好脆㗎，真係啊！爭啲棘親添。係啊，你冇掛住睇靚女啦？我睇住啲靚筍啊！哎呀，真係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我哋煲嘅就係依家新鮮開季、潤肺美肌、去濕又抗疲勞嘅超級甜潤竹芋素湯啊！咁如果認為影片實用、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可以品嘗到咁清甜嘅季節湯水啦。好啦，又嚟到街市啦，咁第一時間呢，就要揾下靚女買翻件新鮮靚嘅粉角先啊！問下靚女，靚女我可唔可以要半嚿？咩嚟㗎？粉角。咁就可以。半嚿。呢嚿嘛？呢個你話好啊好啊，唔該。趁住斬粉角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揀翻一條泥蘿蔔，記住係泥蘿蔔，唔好買普通嘅甘筍，都係多句泥蘿蔔甜啲啊嘛。要重一嚿，係啊，要19嚿。睇佢肥少少。馬蹄喺，好要100馬蹄，唔該。係，仲要啲3蚊有7。栗子栗子要幾多？要幾多啊？我想要一手到啊！我9蚊少少啦。係啊，唔該。買完呢堆新鮮嘅蔬菜呢，一共呢就36蚊。跟手呢，我哋就要揾埋今集嘅主角，佢就係新鮮開季嘅竹芋啦。咁依家新鮮嘅竹芋呢，就賣緊18蚊一斤。咁買嘅時候，我哋應該要點樣揀呢？嗱，簡單啲嚟講，如果你要煲老火湯嘅，就揀啲粗身啲長啲嘅；如果你攞嚟清蒸啊、煮下飯仔、煮餸嘅話呢，我就揀啲幼身啲同埋短啲嘅，因為呢嗰啲呢就會比較上係冇咁多渣，即係冇咁多筋嘅。咁如果詳盡啲呢，一陣都會再去講佢啲功效啊、特性咁啦。好脆㗎，真係啊！爭啲棘親添。係啊，你冇掛住睇靚女啦？我睇住啲靚筍啊！哎呀，真係。俾靚女睇住添。13好。有靚女睇下差唔多，都冇靚女。睇到你仲唔夠？多謝多謝。啊，對你唔好，多謝。唔該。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！今集嘅主角就係呢8支嘅竹芋。咁啊，而家咧一到咗秋天，啱啱就開始開季，所以咧特意就用佢嚟煲翻一個季節嘅湯水啦，亦都係一個素湯嚟嘅。咁呢啲其實個名叫咩名咧？又會叫做竹芋啦、竹薯啦，甚至乎竹米咧，我都聽過有人咁叫㗎。其實呢度咧，我特登分開咗2隻咁去揀嘅，一啲咧就大隻啲，一啲咧就比較上係細隻啲。買嘅時候咧，有啲咩需要留意咧？就係如果你大條啲嘅，就會比較老身啲。老身啲有咩好處？咁啊多筋啲，煲落去咧有啲力量就會強啲咁樣啦。嗱，咁如果你係想蒸嚟食嘅，比較少筋啊渣咁樣咧，我哋揀翻啲又幼啲啦，同埋短少啲嘅，咁裏邊咧就會係冇咁多渣，同埋咧啲節位咧，嗱我搣咗一隻俾大家睇下，呢啲咧都會叫做密節啲嘅。如果佢係疏節，可能一支成隻手板咁長嘅，得翻3、4個咁嘅節位，咁呢啲咧就會少渣啲啦。咁呢一隻竹會有咩功效咧？要嚟潤肺化痰、止咳啦、清熱利尿啦咁樣樣。但係個性味咧就偏向涼性啲嘅，所以咧大家咧都要留意翻。OK， 嗱咁我唔搞佢住，因為有啲嘢咧想同大家講咗，要浸咗先嘅。想煲呢款湯之前，晨早浸定嘅咧，分別就有呢3樣嘢。咁分別咧就有呢2塊嘅比較靚嘅果皮，就真係比較薄弱啊。浸咗成個朝頭早咧，都係偏向硬性啲。咁刮出嚟嘅囊咧，一般嚟講都少啲嘅。咁啊，記得啲水留翻佢啦。又係啲化痰止咳嘢，秋天啊嘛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南北杏啦，一如既往就係10零20克左右就浸定佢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哋素湯嘅靈魂喺邊度咧？就係個甜味，甜味嘅來源，我哋就會用腰果嚟替代咯。咁腰果咧就非常之咁有益啦。咁啊，除咗能夠補蓋啦、預防骨質疏鬆之外咧，仲可以有通便嘅功效。所以咧，煲親素湯咧，我哋都會俾翻多啲嘅腰果落去，做翻個肉味出嚟。
除咗腰果可以製作甜味之外咧，我哋點可以少得呢一個栗子啊？所以我今次咧就用咗大概都係一大手嘅栗子嚟做啦。咁我呢次咧就係有皮嘅栗子，咁我哋處理佢嘅時候咧就麻煩啲嘅。咁我哋先揾啲滾水咧拖佢一陣，煮佢大概10零秒之後咧就可以隔翻佢出嚟，再過翻凍水，咁佢個外衣咧就好容易會甩到出嚟噶啦。如果栗子同腰果嘅甜味都滿足唔到你嘅話，我哋就唯有係加翻支泥蘿蔔落去啦。嗱，順便有啲網友咧就話想練下把刀啊，所以我哋不妨就試下練習下呢個滾刀啦。係啊，咁啊唔好話太快喎，最緊要佢唔好周圍彈嚟彈去，嚿差唔多樣，咁你個滾刀咧就非常之咁完美噶啦。嗱，咁之後咧，我眼前呢度咧就買咗1包嘅馬蹄啦。咁馬蹄咧最好係咩？叫嚟涼血啊、散腸啊，即係幫助消化咁。咁買到翻嚟咧，我呢度已經係刨定咗幾粒。咁我哋用之前咧，就記得拍一拍佢先至好落嚟煲湯。如果驚佢拍散嘅話，就擺翻條毛巾落去。係啊，拍到佢有少少粉粉地咁就 OK 啊，因為咧佢個效果先出到嚟。但係我哋又想佢食得翻啊嘛，所以咧就唔好話拍得咁大力咁樣樣咯。嗱，咁買翻嚟嘅時候，其實呢款湯咧比較上係好多沙泥嘅，所以咧我就攞佢半包出嚟浸晒水先，咁樣咧你就會可以容易啲甩到呢啲菜類嘅表皮啦。嗱，咁我就去皮俾大家睇下。呢個方法咧，我覺得會乾淨啲。雖然可能你會覺得蝕肉啲啦，係啊，咁其實都可以練下嘅，係啊，所以有啲網友就話不如試下學下切嘢，練習下把刀啦。其實我哋日常切下菜咁樣已經係一個修練嚟嘅啦。OK， 嗱，咁樣係咪乾淨好多？唔會搞到成手都係泥咯。所以就先洗咗啲馬蹄先至去批啲皮，咁就好啲啦。嗱，咁我呢把刀就係爭少少，咦都得喎，灑灑地。哇！咁快秘密武器就出嚟啦！咁啊呢一嚿係乜嘢嚟咧？成嚿慈菇咁樣係咪？呢一嚿咧其實係個蓮藕頭啊！咁點解唔會去用呢個比較大碌啲嘅嚟去整，會耐火啲啦，同埋會粉嫩啲咧？因為一嚟多咗喺屋企，同埋呢一個嘢有咩用咧？要嚟通血管啊，咁啊非常之好。嗱，蓮藕有個特性好得意嘅，就係咧，當你生食嘅時候咧，佢就係一個涼性嘅瓜菜啦。咁如果你越煲熟咗佢咧，佢個涼性咧就會變咗熱性啊，所以啱啱好就要嚟抵消翻晒呢啲咁嘅粉葛啊啲涼性。嗱，咁我呢一嚿嘢點搞咧？我刨咗個外皮啊，同埋煲親湯我哋最好咧就係用翻啲泥蓮藕啦，都係。嗱，咁呢啲節位咧，你洗得乾淨咧，其實你藥材鋪都有嘅，好似止血啊咁啊。浸洗乾淨之後，又係練刀工嘅時候啦。嗱，咁你可以選擇又係滾刀嘅。不過我哋學師嘅時候咧，嗱，日本餐啊，我哋好興有個叫做七味粉炒蓮藕嘅嘢啦。咁我哋就會練切片嘅，所以蓮藕咧係學切嘢嘅最佳食材啦。咁啊，我哋以前練咧就係大概係5、6 mm 啊，甚至乎1 cm 左右咁去切咯。係啊，咁啊嚿咧唔使話快嘅，唔好俾嚿蓮藕斷開。係啦，因為你要識切嘢就由個刀頭開始入刀，你唔會話碎咗嘅、碎開嘅，咁就已經好好啦。同埋我哋煲湯料咧，我自己想咧，因為今次好多菜噶嘛，咁我就會選擇唔同食材嘅切法都有些少嘅唔同，做出嚟個效果咧就會靚啲咁。咁你見唔見到我唔會話碎開啊？因為我就真係由頭到尾咁切啦，最尾嗰嚿冇計啦，真係有少少裂開咗啦。咁啊，切完記得浸翻住佢，如果唔係就會發黑嘅。嗱，咁啊又加強咗一個功效啦，係咪好靚？好似啲銅錢咁樣樣。乾淨嘅食材咧，大致上都準備好，到最後咧，我哋先處理埋呢啲主角啦，因為佢哋都比較多啲沙泥黏附，雖然已經係洗咗一轉啦。咁呢一嚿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嘅粉葛啦，耳熟能詳咧就係佢嘅特性係咩？清熱去濕咁樣樣啦。咁其實佢仲有咧利水解毒啦、降三高啦、增加皮膚嘅彈性同埋潤膚嘅功效，即係所以咧就話粉葛咧就有美容嘅功效嘅。嗱，咁至於我哋買粉葛嘅時候要留意啲乜嘢咧？一般我就會睇個外皮啦。
嗱，你會見到佢呢啲紋咧，環紋比較深，好清有條環嘅。如果你後生細細嚿咧，就會比較淺啦。咁啊，最緊要都係聚手啦，咁樣樣就多水多汁咁樣樣咯。嗱，買到翻嚟，我哋就係洗一洗佢啦。之後你一係就可以就咁刨皮啊，揾個刨皮刨；一係你可以好似我咁，嗱，不過就危險啲啊，自己小心啊，去撕佢出嚟嘅。咁你就會叫做冇咁蝕肉嘅。係啦，咁至於呢度幾錢咧？呢度好似買咗10零20蚊都唔使啊，係啊，斤幾嘢噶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想慳啲嘅，可以一嚿咧就分2次嚟去煲，咁就更加係慳皮啲啦。但係我就會想足料啲啊，係啊，今次隆重其事咁去製作呢一盤素湯啊嘛。咁去皮嘅時候，大家記得小心啲，同埋咧放心嘅就係呢個粉角咧唔會話手痕嘅。係啊，所以都唔需要話戴手套嘅，一般嚟講。大致上片好晒皮啊，沖好晒水咧，都仲會有呢啲少少嘅粒位咧，我哋未批得乾淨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斬開咗件先至再去搣埋呢啲污糟嘢啦。嗱，咁其實好多美女們咧好驚啊，因為佢比較重啦、實淨啦。嗱，第一時間我哋其實要企得佢穩啦，嗱，一個咁高嘅嘢咧就越危險嘅，瞓低佢先，係啊，唔使驚佢。之後咧，我哋入咗個刀頭，唔要咗個頭先，係啊，啲頭尾我哋唔要嘅。你想安全啲嘅，嗱，我哋先去打橫咗嚿嘢啦。之後咧，輕輕喺上邊咧就輕輕切一切，印一印把刀落去，係啊，拍一拍佢，唔使話揾隻左手落去咯。嗱，咁樣就會安全啲。去到一大半 over 咗啦，咁你可以切埋落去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好順利啦。一件呢啲開4嚿，其實佢好好切嘅，因為佢有紋路啊。咁啊，盡可能咧唔好切得咁大嚿。但係呢個時候我哋見到啲唔靚嘅嘢就搣咗佢，係啦。當我哋半件粉角分成咗4條之後，咁就好容易玩噶啦。咁如果初學者咪好似我咁咯，斷條咁，大概一隻手指公好咯。係啊，咁啊唔好話切得太大嚿，因為咧粉角咧都比較耐火。如果好似呢啲咁，你可以直切啦，又或者打片打翻粒咯。係啊，再唔係你想又練下點樣去切嘢切得靚嘅，咁你又可以甚至乎係切呢啲片狀。求其試下用2隻手嚟去做一個枕手啦，咁樣久而久之，你嘅刀法就易神嘅啦。粉角都切埋，相信大家嘅砧板啊、啲爐灶位咧都爆晒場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唯有係出動呢個咁大個嘅湯煲啦。係啊，呢個好緊要啊！因為咧，我哋煲咁多料，你見到我哋啲粉角啊，全部都咁多嘅話咧，你用個細煲咧就比較浪費咗，嘥咗少少啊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揾翻個大煲，有幾大個嘅就用幾大個。除咗係竹戶之外咧，我將所有嘢都倒晒落去先咯。係啊，爭取時間啊嘛。咁水量嚟講幾多咧？咁我呢一個大煲咧就係8.8公升啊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就會煲4000到5000毫升水嘅，係啊，咁啊時間咧就係水滾起計啦，90分鐘嘅，咁啊大概係60滿到70滿左右就 OK 噶啦，咁啊由得佢滾住先，爭取時間啊嘛。咁啊啲食材多咧，等佢嘅時間都要耐啲。仲有一啲秘密會係咩咧？差啲唔記得咗，就係呢一個椰棗啦。咁佢含糖分咧就會比較弱啲，但係亦都會有些少嘅甜味。功效嚟做咩？又係啲潤喉啊，嗰啲咁嘅嘢啦。OK， 煲住先啦。爭取時間，騰出翻啲空間咧，即刻舒服晒個人。好怕成個砧板都係嘢嘅，因為我哋即係平時職業都係咁啊，一路做一路散咗啲貨咧，係我哋啲手法嚟。不過有時拍片咧好難就咁解嘅啫。咁啊，大家最緊要係保持你個砧板啊呢啲位咧乾淨，咁你有空間咧就可以周圍調嚟調去啊。咁嗱，咁我哋講翻正題，處理埋呢啲竹戶先啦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咧就唔會用咁多嘅。咁啊，留翻咧呢啲比較幼細啲，嗱幼啦，同埋短小嘅，我就打算攞嚟蒸嚟食啦，又或者係要嚟整薯仔雞翼啊啲咁都 OK 嘅。咁處理竹戶，第一時間我哋又係揾啲水去浸佢啦。一浸完佢之後咧，就會鬆嗰啲泥，之後咧就搣開佢。一搣咗佢咧，你就會見到佢一節節噶啦。嗱，就係咁樣樣。
咁我哋又係個頭尾唔要，咁就已經 OK 可以自切件噶啦。所以處理佢咧就唔難嘅，最緊要係洗得佢乾淨添。咁啊，非常之咁有益啦，又抵食啦，10零蚊咁樣就話已經成斤噶啦。咁啊喺秋冬嚟講咧，佢都算係一啲養生嘅一啲植物啦。咁我哋珍惜呢個機會，咁喺秋冬嘅時候就得閒食下啦。無論你清蒸啊點樣都幾好食噶。OK， 嗱咁我哋就搞埋佢。切完啲竹芋，時間就啱啱可以落埋落去，係啊，咁啊叫爭取時間。順手就校翻個鐘。又係去到臨尾嘅15分鐘左右，補翻些少鹽落去，咁呢一款咁啱秋冬嘅竹芋素湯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睇更加多嘅養生湯水，記得俾個 like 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，一齊嘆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歡迎各位忠實嘅 fans 睇到嚟片尾試味嘅環節，唔係我想你哋俾個 like 我，係我想俾翻10個 like 大家，因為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，令到今時今日叻仔煲呢個竹芋咧，比起早到1-2年前煲到個竹芋湯咧，就應該唔會俾人鬧咁多，因為我足足俾人鬧足咗幾年噶啦。係啊，大家睇翻上年定前年個竹芋咧，你就知道好慘啊。咁主要鬧我個原因係咩咧？煲光水啊，係啊，咁其實嗰陣時咧我就滗咗2碗湯出嚟，所以咧啲水就比較少，同埋咧嗰日咧就人少啲，所以咧就想收乾啲、濃縮啲湯水咁。嗱，今年叻仔終於有長進啦，所以啱翻個 like 先啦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不妨咧煲夠2個半鐘頭都 OK 嘅，因為我覺得咧呢啲湯渣咧仲未出夠味，不過食起上嚟咧就會好食啲。咁我啱試過咧，真係〜雖然睇落個樣咧，好似好清咁樣係咪？但係我話俾你聽咧，呢個湯真係甜到不得了，仲未出夠味嘅喎。如果出夠啲嘅話，仲更加緊要。咁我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，即係喺秋天期間可以攞到呢個竹芋嘅潤肺，又可以攞到蓮藕嘅淨化血管。咁今集就講到嚟呢度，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，一齊嘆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